右邊。挺懒的。其實呢度可以，因為我真係要講，係 OK。好臭啊！呢度。都有好多落去嘅嗰啲屋咧，獨佔嘅水路，有條樓梯行水。係啦，呢豪宅嗰個後門啊，花園可以行落去海度。係啦。เข้าใหม่ได้喎。嗯？佢間屋關埋嘅。係啊。起嗰時設計埋嘅。後仔人啊！冇 S 型行啦。唔使啊。有冇試水啊？買啫嘛。我緊開手嗰時候飲咗好多茶㗎啦。茶唔得㗎，佢仲乾啲㗎飲茶。係咩？我又唔係做運動，會缺水㗎。我都冇法行，缺晒啊嘛。一啲力都用唔到啊！搞到我都唔想食串燒啊！揀食，話緊喎。揀食啊！係咪話緊喎？唔係啊，其實都係咁㗎啦。呢個就係咁啊！我聽到完啦，知啊。2個禮拜一次。2個禮拜啊！上個禮拜唔關事，上個禮拜係因為佢姨媽到啊，意思話你2個禮拜一次。都睇下有冇串燒食啦，係。我連可樂都唔想飲啊！有冇講？我淨係好想飲可樂噶嘛，聽嗱。打到痛。嗯？搭車打到痛。